澳豐天譽11棟新加推嘅88方單位咧，有冇過嚟睇過啊？佢呢度做到係3房2廳1衛嘅。首先我哋去望到客廳嘅一個開間咧係3米半，餐廳開間係3米3，跟住我哋中間嘅一個臥室牆咧係可以駁嘅，加埋呢個衞生間牆都係可以駁嘅。我哋首先入嚟呢邊望一望先啦。睇到嘅我哋嘅一個交付標準咧，呢個門板好結實嚇，呢個電子鎖3星俾到大家，非常之市正嘅。跟住再望翻我哋入嚟呢度，小區都配備到一個智能系統俾到大家嘅。有朋友過嚟咧，喺度嘟一聲就可以即時幫佢開門㗎啦。望翻我哋嘅廚房呢度啦，咁廚房呢度大家可以望到佢個3件套油煙機、燃氣爐同埋我哋嘅洗碗機都係老闆電器做到俾大家嘅。咁櫥櫃咧都係索菲亞，啲質感非常之唔錯嚇，啲五金件大家可以感受一下。跟住呢個星盤咧，佢做得唔係好大，但係呢個星盤一樣都好夠用㗎啦。唔知有冇水咧？冇水嘅。好，睇翻呢個露台啦。呢個位置擺翻個洗衣機、乾乾機，上邊仲可以晾衫，光線幾光猛啊！咁呢個露台大家呢做翻個家政區都冇問題㗎，晾衫都係好方便嚇。跟住睇下個客廳位置啦。咁客廳呢個位置啱先同大家講嘅，開間3米5，咁88平方嘅3房單位做到開間3米5俾大家，真係非常之難得㗎啦。瓷磚、牆板同埋上面嘅風管機都係標配俾到大家嘅。最後睇翻呢個露台。中意封窗嘅朋友可以將佢封咗窗，跟住我哋望翻個景觀，山景住得高嘅樓層嘅話咧，可以望到一個無敵嘅山景觀，係非常之市正下。哦，我看到了，哇！呢個位置大家唔使擔心，冇先人喺度，好嗎？OK， 我哋最後再嚟睇翻睡眠區域呢個單位。咁睡眠區域呢邊嘅話咧，介紹下客廳嘅衛生間先。咁客廳衛生間咧，見到3段式嘅一個格局俾到大家嘅，仲有個窗、採光、有斜風 ，OK 話淋浴區咧，一個人都完全足夠晒嘅。咁呢間房嘅話咧，係作為一個我哋嘅細路仔房間，完全冇問題㗎啦。呢個採光窗都係非常之唔錯下嘅，可以見到我哋成個間房間嘅話咧，擺翻張1.2米或者1.5米床咧，完全都可以做翻個3邊落床位。長輩房間嘅話咧，呢度擺翻張1.5米床、1.8米床之餘，仲有開間可以做到2邊落床位。咁呢個採光嘅話咧，係望到我哋嘅馬路同埋山景，都係非常之市正下。最後嚟睇主人房，主人房嘅話咧，佢就冇配有一個套廁啦，擺翻張2米嘅大床位，可以做到3邊落床。咁光線嚟講嘅話咧，佢係2邊嘅一個採光窗，所以都完全冇問題。咁呢個單位咧，依家目前嚟講，總價都唔使90萬，首期15萬都唔使就可以上車啦，就喺中山博愛路嘅主幹道上邊。出門就去到我哋繁榮嘅市區，富力城 Coco City 以及東區嘅遠洋大信，所以返香港都係非常之方便㗎啦。如果有興趣嘅朋友，可以私信聯繫添仔過嚟呢邊實地睇樓。